我哋同在咁樣。咁啊，而家咧，我想邀請阿林博士喺未上嚟之前，大家認唔認識林博士啊？你哋識唔識佢啊？識啊，係咪？大家都好熟悉佢啊，都熟悉啦，係咪先？林博士嗱，俾少少簡介你哋啦。林博士就係臨床心理學家，亦都係一個資深嘅即係講員同埋一個從事教育好多年㗎啦。咁喺唔同嘅學校同埋神學院亦都做教授，咁亦都係培訓啊，做導師去幫助好多嘅年青，即係下一代嘅喺個臨床心理學啊上邊嘅，亦都係幫助佢哋點樣喺個成長。咁我哋今日好高興，即係上個星期見到林博士出現喺我哋教會咁樣，咁我話：林博士，咁啊捉住佢話，下個禮拜我就俾你幫我哋分享啦，好唔好啊？咁啊，林博士一口就話應承，哇，好爽快咁樣，所以好感恩咁樣。咁啊，今日咧我就將時間交俾林博士啦，咁樣。咁啊用掌聲我哋再一次多歡迎林博士。唔該晒，唔該晒，多謝。好，各位弟兄姊妹，你哋好啊！好開心咧，又再一次嚟到三藩市呢個地方，喺教會嘅裏面咧，同各位嚟到分享。每一次都好興奮嘅，每一次企喺講台上面同各位嚟到分享嘅時候咧，都有一種好興奮、好感恩嘅一種嘅感覺。因為我知道咧，我哋嘅神咧係無論喺邊個地方，佢都係一樣嘅。無論喺香港又好，喺三藩市又好，喺世界各地都好，佢都係一樣。佢都係愛我哋。正如詩歌話，喺佢嘅愛嘅裏面咧，我哋真係冇乜嘢能夠與我哋嘅愛、我哋嘅神嘅愛去隔絕嘅。咁我同各位講嘅題目就係不要回頭，因為神嘅恩典喺前頭。嗱，喺呢個經文嘅裏面咧，我哋見到創世記第19章第15節到第26節，大家可能都有一啲嘅記憶，或者唔知嘅時候，我講講呢個歷史。就係當時亞伯拉罕嘅侄仔羅德，識唔識啊？識係咪？亞伯拉罕個侄仔羅德，咁佢哋分咗家產之後咧，咁啊羅德就慢慢咧就離開亞伯拉罕，就搬啊，就搬咗去一個地方，佢哋叫做所多瑪俄摩拉嘅一個地方。咁就住喺嗰度去享受佢嘅生活，開始佢同一家人佢嘅生活啦。有一日耶穌嚟到又話嚟到去探訪亞伯拉罕嘅時候，要同亞伯拉罕講。因為所多瑪俄摩拉嘅罪係達到佢嘅面前，所以佢要毀滅呢兩座城。咁但係亞伯拉罕就為咗所多瑪俄摩拉嚟到求情啊！如果大家都有時間自己翻去睇下，因為成日關係我唔會詳細去講。咁喺亞伯拉罕求情嘅時候，但係最始終都係又話定義毀滅呢座城。咁所以亞伯拉罕就同又話講話，我有個侄羅德，其實又話知噶，佢話你可唔可以將佢哋咧拯救出嚟一家？咁又話神就好，我幫你拯救羅德出嚟。好啦，經文嚟到呢度嘅時候，聖經裏面講喺19章第15節到6節有兩節經文我揀咗出嚟。第一段佢話：逃命吧，不可回頭看，也不可在平原站住，要往山上逃跑，免得你被剿滅。當天使嚟到去帶羅德離開呢個所多瑪嘅時候，佢哋好猶豫啊。OK， 唔係好肯去離開呢個嘅地方。咁但係呢個嘅天使就同佢哋講：逃命吧，唔好回頭睇啊，要往山上面去跑，免得你哋被剿滅。因此佢哋就離開嗰個地方。仲有一個好重要嘅提醒就係乜嘢啊？就係話你唔可以回頭去睇嘅。但係好可惜，聖經裏面記載就係羅德嘅妻子在後邊回頭一看，就變成咗一根鹽柱。嗱，大家都知道呢個古仔係咪？有一日諗下，如果你間屋佢着咗火，有一個消防員嚟到去拯救你嘅時候，佢嚟到同你叫你就係快啲走，唔好再停留喺度啊！唔好回頭，唔好回頭睇，快啲離開你呢個着咗火嘅單位。嗱，記住，消防員唔係唔容許你留戀你嗰個地方，唔係唔明白你嗰間房，可能你嗰間屋有好多珍貴嘅東西，但係佢要你知道一樣嘢，當你回頭一看，當你再走翻入去嘅時候，可能你就再唔走得翻出嚟，因為佢已經着緊火。因此喺呢一度我哋見到喺創世記19章嗰度，所多瑪將近嚟到去滅亡嘅時候，神將要將火嚟去焚燒呢個地方嘅時候，神就同佢哋講：逃命吧，唔可以回頭看。呢個唔單單係一個好簡單嘅命令嚟嘅，呢個係一個心靈上一個提醒。神知道人最大嘅敵人係乜嘢呢？
有時唔係前邊嘅困難啊，但係後邊嘅牽掛，唔係未知嘅未來，而係過去嘅留戀。羅德嘅妻子走咗出所多瑪，但係佢嘅心仍然留咗喺嗰度。佢一回頭一睇嘅時候，聖經裏面講，佢變咗一條鹽柱。今日神可能問我哋：你係咪已經離開咗某個嘅地方，但係個心仍然留喺嗰度咧？神呼召我哋嚟到第一句嘅說話，好多時候就叫我哋有一句嘅說話，可能神嚟到同羅德講第一句說話就叫逃命吧，逃命吧。呢個唔係一個旅程嚟嘅，唔係叫你慢慢執嘢，執完之後咧，慢慢諗下，好似我哋而家今次翻嚟三藩市嚇，慢慢執嘢，慢慢去計劃，慢慢點樣搬屋，搬去嗰度，即係慢慢嚟。唔係，神叫羅德喺呢一個嘅吩咐就叫逃命吧，唔係收拾你嘅嘢，唔係要等你準備好先至離開，係要點啊？係立刻嘅離開。有時神要提醒我哋有啲嘅嘢，我哋唔可以等噶。喺生命嘅裏面，可能係一種唔啱嘅生活嘅方式，可能係一段唔健康嘅關係，可能係一個長久被捆綁咗我哋嘅罪，可能係一個唔合適我哋生命嘅一個舊嘅身份，又或者係一種不斷傷害我哋自己或者傷害人哋嘅一啲思想模式。神要我哋離開，逃命，唔可以再停留喺嗰個地方。當我哋越停留嗰個地方嘅時候，你會發覺你嘅生命就一路一路嘅嚟到扭壞，一路一路嘅嚟到去殘留。所以神同我哋講逃命吧。喺呢一度，羅德俾神嘅吩咐就同佢講離開。但係好可惜，如果大家留意呢段經文嘅時候，羅德遲遲都唔肯走，佢遲遲留戀佢嗰個嘅生活，嗰個嘅地方，佢留戀佢曾經享受過嘅一啲嘅東西，所以佢遲遲喺嗰度等喺度。如果你留意聖經嘅時候，佢喺度吱吱摸摸啊，喺度唔知做乜咁樣樣喺嗰度。但係聖經裏面講點樣樣啊？佢話天使就嚟到捉住佢隻手，跟住就拉佢帶佢離開嗰個地方。所以有時我哋留意一下，有啲嘅嘢喺我哋生命嘅裏面，我哋覺得哎呀，唔好咁快放低得唔得？哎呀，唔好撳得唔得？我唔想離開喎。但係嗰樣嘢係困擾住我哋，或者係甚至係毀滅緊我哋嘅生命嘅。可能係一個頭先我講，可能係個罪，可能個關係，可能嗰啲唔正常、唔正當嘅一啲嘅生活嘅方式等等之類嘅嘢。但喺我哋生命嘅裏面，我哋覺得哎呀，都唔係咁緊要嘅啫，即係等一等得唔得啊？唔緊要嘅。喺聖經裏面講就係話，天使捉住羅德嘅手，帶佢離開呢個嘅地方，因為天使知道羅德再留喺嗰度嘅時候，佢就會被毀滅。喺呢一度俾我哋見到，唔係因為羅德先捉住天使嘅手，而係天使捉住羅德嘅手，帶佢離開。好多時候我哋見到喺我哋嘅生命嘅裏面，我哋喺神嘅手嘅裏面係放開咗，我哋自己放開咗神嘅手，自己走自己嘅路，覺得我應該係咁嘅，覺得我係咁行就啱噶啦，你唔好再搞我啦。OK， 我行得順順利利，你做乜嘢要嚟搞我咧？好多時候喺我哋生命嘅裏面，我哋可能會係咁樣，我哋唔願意離開神要我哋離開嘅一啲嘅可能係罪，頭先我講一啲嘅關係，一啲嘅生活上邊帶嚟俾我哋嘅一啲嘅毀壞。但係神佢嘅恩典臨到我哋生命，捉住我哋，帶我哋離開呢啲嘅地方。所以頭先我講呢個係神嘅恩典嚟嘅，唔係我哋能夠做一啲乜嘢，而係神嘅恩典嚟到我哋生命嘅裏面。我哋曾經猶豫，但係神仍然拉住我哋。我哋曾經跌倒，但係神仍然係扶持我哋。我哋曾經偏離咗神，神仍然呼召我哋翻嚟。我哋甚至唔想回頭，唔想翻嚟神嘅裏面，但係神仍然伸佢隻手捉住我哋，帶我哋翻嚟。弟兄姊妹，我唔知道你有冇曾經試過離開過神，
你生命嘅裏面，喺你信仰嘅裏面，曾經有冇懷疑過神？有冇問啊？神啊，講你係咪喺度啊？你喺邊啊？我祈禱咗咁耐，我求咗咁耐，我要咗嗰樣嘢咁耐，你都唔俾我，你都唔應我，你都唔理我，究竟你喺邊啊？好多時喺呢個時間嘅裏面，我哋開始放棄；喺信仰嘅裏面，我哋開始遠離；喺禱告生活嘅裏面，開始就放撇。我哋叫喺個信仰屬靈生命嘅裏面，我曾經試過就係喺神嘅裏面去放撇。咩叫放撇啊？我唔同你講嘢 ，OK？ 你唔好揾我，我亦都唔好揾你。大家知道就算啦 ，OK？ 唔需要有任何關係嘅 ，OK？ 我仍然敬畏你，但係到此為止，就係咁噶啦。OK？ 你同我講耶穌，我聽，但係我唔會同你傳。呢個關係上面喺嗰刻同神嗰個斷離，同喺信仰嘅裏面嗰種嘅掙扎，喺靈性嗰裏邊嘅低谷，你好似真係完全係觸摸唔到、見唔到、拉唔到、感受唔到。你覺得神放棄咗你啦已經，但係咪真係咧？唔係。從呢段經文嘅裏面，我哋見到神伸手捉住羅得，拉佢、拖佢離開嗰啲嘅地方。求神幫助我哋，俾我哋知道我屬靈生命嘅裏面有時係會遇到啲困難，有時係會遇到一啲唔如意，甚至可能有時會遇到一啲我哋係唔知點樣去處理嘅一啲嘅問題。但係你要記得，我哋嘅神嘅手仍然捉住我哋，仍然捉住我哋。但係我哋記得，神嘅手捉住我哋嘅時候，我哋要捉翻住佢。啊，好似細路仔好多時候過馬路啊，或者我哋啲細路仔細個嗰陣時候過馬路咧，我哋就係拖住佢就要過馬路嘅，係咪啊？但係你見到細路仔好中意揈開你噶嘛，唔中意你拖噶嘛，係咪？一過馬路嗰陣時候你拖住佢，佢即係好唔自在嘅，啱唔啱？但係神就係咁捉住我哋。弟兄姊妹，讓神嘅手握住你嘅手，讓神拖住你 ，OK， 握住神嘅手。有一首詩歌我好中意，佢咁樣講，佢話當我哋捉住神嘅手嘅時候，我就搖動神嘅手。當我哋搖動神嘅手嘅時候，神就能夠為我哋去做我哋覺得我哋做唔到嘅事情。弟兄姊妹，捉住主嘅手，唔好放。喺呢一度，天使就嚟到捉住羅得，帶羅得離開。天使對佢哋講：唔好回頭，唔好翻轉頭，唔好翻轉頭睇。表面上好似一個禁令，但係實際上係一個心靈嘅考驗嚟啊！點解咧？問題唔在於羅得嘅妻子有冇回頭去睇，係佢內心嘅裏面嗰度依附住所羅瑪俄摩拉。佢哋腳離開咗啦，但係個心仍然向後看，直到佢行下行下嘅時候頂唔順，就回頭嚟到去睇。可能今日我哋冇所多瑪俄摩拉已經毀滅咗啦，唔再喺度啦。但係今日我哋嘅所多瑪俄摩拉係啲乜嘢咧？我哋回頭睇啲乜嘢嘢咧？可能係過去嘅一啲嘅日子，我哋覺得好享受嘅；可能係一啲嘅嘢，我哋覺得我哋已經係冇咗唔得噶啦，已經 OK。有可能喺嗰個改變嘅裏面，我哋唔想，因為點解咧？因為有啲嘅改變，你話你要改變嘅時候，你有啲嘅嘢，你就要取捨，你就要衡量，甚至你要放棄。呢個改變係唔容易嘅。有時人係好唔中意變嘅，大家都知，係咪？俾我安心心，安於現狀，咁就得噶啦。你唔好搞我。好多時喺香港咧，我哋見到咧，可能三藩市都會係嚇。香港好多嘅年青人咧，佢哋好中意咧，就係你唔好搞我 ，OK， 安安定定，你唔好叫我變 ，OK， 你由得我，咁就得㗎啦。因為點解啊？你要變咧，就要付出代價。喺我自己個輔導嘅過程嘅裏面，好多人嚟揾我嗰陣時候，當我同佢講你生活上面有啲嘅嘢要轉變。有啲嘅嘢你要開始要做嘅時候，佢哋都會望住嗰樣嘢就話吓，要做啊，要變啊，唔變得唔得啊？可唔可以維持現狀啊？
嗱，好多時候我哋見到就係喺我哋嘅生活嘅裏面，有啲嘅嘢我哋係唔想變、唔想掂、唔想喐嘅。但係聖經裏面講緊俾我哋聽，就係叫我哋唔可以係咁嘅。我哋向前行，神吩咐羅得向山走，向住前邊嚟到去跑，唔好再翻轉頭，唔好再望翻轉頭。喺好多時候，我哋見到聖經嘅裏面好多嘅經歷，好多嘅故事。以色列人當佢離開埃及嘅時候，佢埋怨咩？佢點解要我哋嚟到曠野啊？點解又冇肉食？又有乜啲乜都冇得食？好似嚟到曠野做乜咧？又冇水飲？我哋不如翻去埃及，喺嗰個地方又有嘢食，又有水飲。但係佢哋唔記得一樣嘢，就係話係啊，佢哋係有嘢食有水飲，但係佢哋記唔記得佢哋係奴隸咧？好多時候佢哋話有肉食，鍋裏面有肉，但係問題佢記唔記得佢身上嘅鞭痕啊？好多時候我哋只係記得同景於一啲我哋覺得我哋享受嘅東西，而背後帶嚟俾我哋嘅毀滅，或者帶嚟俾我哋嘅傷痛，或者帶嚟俾我哋一啲嘅毀壞，我哋卻係唔會記得佢。喺心理學上咧，呢一個咧就叫做一個嘅轉化。咩叫轉化咧？就一個忘記，選擇性嘅忘記，或者叫選擇性嘅記憶。呢個心理學上嘅講。咩叫選擇性嘅忘記咧？就選擇性嘅忘記一啲你覺得唔想記得嘅東西。大家都知啊。選擇性記憶就係咩咧？記憶一啲好嘅東西。咁但係咧，你記得喎，好嘅東西唔係常常都係好嘅，有時可能好嘅東西後邊帶出嚟嘅係一啲唔好嘅結果，但我哋唔會睇嗰啲嘅，我淨係記得好嘅嘢。OK， 咁所以因此咧，好多時候當我哋去回頭去看嘅時候，我哋淨係覺得就係幾好啊，但我哋唔覺得原來係咁嘅，我冇係咁嘅。所以因此咧，好多時我哋嘅腦、我哋嘅記憶咧，令到我哋常常停留喺一個我哋唔願意離開嘅一個地方。喺呢一度，我哋都見到神要我哋見到，俾我哋知道嘅 ，OK， 就係一個唔好回頭嘅一個嘅行動。羅得嘅妻子，佢回頭睇下。可能係一個好小嘅行動，零一零 ，OK？ 聖經裏面講，佢就變咗一條鹽柱。嗱，其實喺呢度我哋見到神唔係咁專制啊。好多時候我哋覺得做咩啊？做咩要使唔使咁啊？望下啫，有乜咁大把啊？係咪啊？但係當你越望嘅時候，你嘅心就越停落去嗰度。你係永遠離唔開。我其中一個工作係做成癮，大家知道咩叫成癮啊？酒精成癮啊、藥物成癮啊、性成癮啊、手機成癮啊，即係我係做成癮嘅工作嚟嘅。OK， 但係當你要幫一個人去戒掉嗰啲嘅人咧，係好困難嘅。你明唔明我意思啊？如果我今日叫你一日唔好睇電話，放低你嘅電話，唔好掂你嘅電話，你會點？當你嘅電話放喺你個後邊 ，OK， 放喺張台上邊，然之後跟住就望住前邊 ，OK， 企就你向住前邊，唔准望個電話。我睇下你可以幾耐？試下呢個測試，翻到去你自己翻去喺間屋嗰度揾呢個地方擺低你個電話嚇，擺喺嗰度，咁可以望得到佢就你擺嗰度。咁我叫你唔好望住前邊，唔准望佢。睇下你可以望，睇你可以堅持幾耐。喺呢一度俾我哋見到，就係話當天使同羅得佢哋講話唔好回頭去望嘅時候 ，OK， 意思就同我哋講話係嘅，我知道有啲嘅嘢你係留戀嘅。有啲嘅嘢可能係你習慣咗噶啦，有啲嘢你生命嘅裏面成為你一個部分，少少嘅部分嚟噶啦。但係嗰啲嘅嘢係摧毀緊你、毀滅緊你，令到你嘅生命成長唔到，令到係難咗同神嘅關係嘅。如果係咁嘅時候，我哋願唔願意放低？要唔要放低咧？呢個係你嘅選擇嚟。所以因此
天使同羅德講過，同羅德佢哋講，你唔好回頭。其實唔係話咁專制逼佢哋，而係要佢哋知道個選擇，如果知道乜嘢為之重要。弟兄姊妹，今日喺我哋生命嘅裏面，乜嘢最重要？乜嘢係我哋生命嘅裏面嘅首位咧？電話定係我哋嘅神？我哋嘅一啲嘅習慣咧，搣唔甩嘅習慣咧，定係我哋嘅神啊？一啲我哋放唔得低嘅啲嘅東西啊，定係我哋嘅神咧？嗱，我唔知道，每一個人都有啲重要嘅嘢嘅，啱㗎。啱㗎，每一個人都有啲重要嘅嘢，但係我哋喺度諗一諗就係，當你嘅重要嘅嘢大過神，而攔咗咗你同神嘅關係，攔咗咗你靈命嘅成長，攔咗咗你喺生命嘅裏面信仰嗰種嘅進程嘅時候，你點選擇？呢個係你自己要選擇嘅。羅德嘅妻子選擇咗回頭去睇，當佢回頭去睇嘅時候，就變成咗一條鹽柱。喺聖經嘅裏面，鹽好多時候係有保存嘅作用嘅，鹽好多時候係立約嘅意思，或者係持久嘅一啲嘅關係。但係呢個古仔嘅裏面俾我哋見到係另外一回事。呢個人嘅生命停咗喺回頭嗰一刻嘅裏面，冇繼續再前進，佢永遠停咗喺自己眷戀嘅地方，永遠望住佢眷戀嘅地方。今日世界上面有好多嘅鹽柱，唔知大家知唔知？可能有因為一次嘅失敗，我哋唔敢再嘗試啦。可能一段破裂嘅關係，我哋從此唔再信任任何嘅人。可能因為童年失去咗，或者童年有啲嘅被否定嘅時候，到今日成長咗啦，我哋仍然自己覺得自己係冇價值嘅。可能一次嘅被背叛之後嘅關係就充滿咗懷疑。可能因為昨天所享受嘅榮耀，而今日我哋唔能夠再甘於平凡。可能我哋做錯咗一件嘅事，我哋認定我哋永遠都係個失敗者。但係神係咪咁睇我哋咧？但係神係咪真係咁樣喺我哋生命嘅裏面就咁定格咗我哋咧？唔係，OK？ 神話唔好回頭，唔係代表咗假裝我哋冇發生過嘢啊！記住喎，喺聖經裏面講唔好回頭，唔係叫我哋假裝咗冇事發生，過咗去咯。嗱，好多時我哋心理學其中一樣嘢，我唔係太中意嘅，OK？ 就係將啲事情咧壓咗佢就算，你放低啦，放下，活在當下，好似嗰本書咁嘛，活在當下。但係好少可以做到呢一樣嘅嘢。聖經裏面教導我哋一樣嘢，好真實嘅。我哋嘅神，佢冇叫我哋假裝冇發生過，亦都冇代表咗我要去壓抑我哋嘅傷痛，壓抑我哋嘅情緒，更唔係叫我哋受傷咗嘅時候就立刻去忘記一切算數。唔係，喺基督嘅信仰嘅裏面，從冇要求我哋去否認，冇要求我哋嚟到去假裝噶。聖經嘅裏面嘅人物，大家見到。有哀傷，有悲痛，有向神發問，你到向神討價還價。呢啲聖經嘅人物有血有肉，活生生。今日我哋做基督徒，我喺神嘅裏面跟隨神，喺我哋嘅信仰嘅裏面，我哋都係有血有肉嘅。神叫我哋唔好回頭，意思就即係叫我哋從今日開始，將我哋好似唔能夠放低嘅東西交翻俾佢，讓佢嘅恩典喺我哋生命嘅裏面，俾我哋有動力去處理，然之後就唔需要再被嗰啲嘅事情嚟到攔阻，嚟到困擾。嗱，好多時候喺我做輔導嘅過程嘅裏面，我覺得當我面對基督徒嘅時候，我會提佢哋一樣嘅嘢。我所有嘅理論，所有嘅一啲嘅我哋叫 technique 一啲嘅技巧，唔係唔好嘅，唔係唔好嘅。但係喺信仰嘅裏面係最有效嘅一樣嘢，就係因為點解我哋信仰嘅裏面，我哋知道我哋嘅神嘅能力
係能夠幫助我哋。喺我哋軟弱嘅時候，佢嘅恩典係夠我哋用；喺我哋覺得唔能夠嘅時候，佢嘅能力係能夠幫助我哋嘅。喺心理學係冇呢一樣嘢，心理學係叫我哋自己嘅人裏面嗰個力發出嚟，呢個係好嘅，呢個發到嘅。如果發到嘅係好嘅，但係問題就係好多時候發唔到嘅時候咧，就跌翻落去。但係我哋加埋信仰喺當中嘅時候，你見到神嚟到幫助我哋，以至我哋有動力，神嘅能力喺我哋裏面成為我哋嘅動力，我就能夠去改變。所以弟兄姊妹，唔好成日覺得我係咁噶啦，我個習慣，我係咁噶啦。阿媽生我出嚟，我就係成日發脾氣嘅。OK， 阿媽生我出嚟，我就係咁噶啦。OK， 你唔中意罷咯，係咪咁啊？嗱，我聽過好多人嚟到我個裏面，成日都同我講：我天生係咁噶。OK， 你唔中意咪罷咯，係咪啊？但係弟兄姊妹同你講，唔係，神要離開，逃走。因為點解？神嘅恩典、神嘅能力係可以叫你離開呢啲嘅東西，呢啲嘅嘢係毀滅你噶，係摧毀你整個嘅人生。但係神要你嘅係一個美好嘅人生，係一個豐富嘅人生。因此，神捉住你嘅手，帶你離開呢個地方。但好多時候我哋揈得神嘅手，我唔要，我係咁噶啦，我就係咁噶啦。因此，神同你講，唔好回頭，唔好再翻翻轉頭。OK， 你靠住我行前嘅。逐步嘅向前行 ，OK， 唔好行下褪翻轉頭，行下褪翻轉頭。好多時候，我覺得人嘅人性咧係好得意啊，因為可能我真係做輔導咗咁耐，人嘅人性咧就好中意咧諗舊事啊，即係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即係舊陣時啊。OK， 我唔知你如果可能你而家開始諗啲舊陣時咧，即係呢個年紀同我差唔多噶啦已經。即係我呢啲年紀咧，係好中意諗舊陣時嘅，因為同境啊嘛，係咪？咁嗱，我頭先講過，諗舊陣時唔係一個乜嘢嘅錯處 ，OK？ 但係問題，當你諗舊陣時，而你停留喺度唔肯出翻嚟，而嗰樣嘢令到你傷痛，或者令到你停滯不前，呢個就成為一個問題，明唔明啊？所以我仍然諗舊陣時㗎。OK， 好開心嘅喎，感謝主，我感恩神俾我有嗰種嘅時光嘅喎，感謝主俾我有咁樣嘅經歷，感謝主俾我有咁樣嘅狀態。但我更感謝主就俾我能夠繼續向前行啊嘛，啱唔啱啊？所以我唔係唔俾你諗舊陣時嘅，神唔係唔俾你諗舊陣時，但係叫你唔好停留喺嗰條鹽柱，明唔明啊？你擰轉頭停留喺嗰條鹽柱嘅時候就唔喐得㗎啦，唔喐得嘅時候你就冇得再向前㗎啦。你唔了解呢一樣嘢？所以神叫我哋向前，呢個即係話頭先我講過，唔係唔俾我哋諗，唔係唔俾我哋同經，唔係俾我哋翻去，唔係唔俾我哋去諗翻我哋開心嘅東西，而係話我哋要識得點樣停翻落嚟，交翻俾主，向前繼續行。我見過好多人，佢哋抑鬱，點解咧？頭先我講過，因為佢哋以前可能過得好開心。咁因為你知道啦，好多金融風暴啊，好多沙士啊，好多啲等之類嘅東西，令到佢哋可能突然之間喺生活上邊有啲變咗啦，但係佢哋頂唔順，成日憧憬住，成日諗住，哇！我嗰陣時幾風光啊，我嗰陣時幾多架車啊，我嗰陣時搞到幾大啊，我嗰陣時幾個工人啊，我嗰陣時點啊，而家咧可能住個 apartment， 可能一架車，冇工人俾佢使。OK， 我嗰陣時點？我嗰陣時點？我嗰陣時點？點解而家要咁？點解要咁樣？開始抑鬱，甚至要食藥。嗱，神唔係要我哋咁樣。神透過羅德，透過呢個嘅故事，透過呢一個經歷，講緊俾我哋聽一樣嘢。OK， 傷口可以有疤痕，但係傷口呢個疤痕係唔應該繼續流緊血嘅。OK， 傷口個疤痕係提醒我哋，可能我哋曾經唔小心過，曾經傷害過，但係佢唔再係喐一喐就流血，喐一喐就爆口，然之後跟住永遠唔痊愈，唔會係咁嘅。如果唔係你就有病，明唔明啊？所以喺聖經嘅裏面，神要我哋健健康康嘅嚟到去成長。唔係要我哋咧喺病喺唔健康嘅裏面嚟到去成長。
所以好多時候無論點樣，我哋將我哋自己重新一次喺神嘅裏面打開，讓神重新一次嘅光照我哋。有啲乜嘢嘅事情我哋係唔能夠放得低嘅，我哋交俾神，我哋交俾佢。神嘅救恩喺我哋生命嘅裏面，唔係只係將某啲嘅東西帶走，而係佢將一啲嘅嘢重新帶進我哋生命嘅裏面，讓我哋成為一個唔同嘅人。保羅講，佢喺神嘅裏面，喺主耶穌基督嘅裏面，你就係新造嘅人，舊事已過，都變成新嘅啦。你係咪新嘅人？定喺主嘅裏面仍然係舊嘅人？喺主嘅裏面已經係新嘅。OK， 聖經裏面講，保羅話你脫去舊人，穿上新人。嗱，其實弟兄姊妹，呢個係一個時間，有一個時間喺度嘅。我哋換衫唔會脫咁就着完噶啦。我哋有段時間將舊嘅剝咗佢，將新嘅着翻上嚟。特別女士們出街嘅時候，係咪？可能你要換2-3個鐘頭衫都未頂嚇。脫去舊人，穿上新，呢個係一個時間，但係我哋要做嘅。我喺神嘅裏面，我哋要將舊嘅放低，將新嘅着翻上嚟。呢個係保羅講嘅，就喺我哋做喺神嘅裏面嘅時候，舊事已過，都變成新嘅啦。所以每一朝早，正如耶利米先知講，佢話每早晨都係新嘅。我感謝主，雖然佢喺困難嘅裏面，雖然佢喺被擄嘅裏面，雖然佢仍然係未見到神嗰個嘅拯救，但佢仍然講佢話每早晨都係新嘅。弟兄姊妹，喺神嘅裏面，我哋要留意呢一樣嘅嘢。神俾我哋嘅唔係帶走咗、攞走咗就算，唔係話將我哋即係有啲嘅嘢攞走咗咁就算數，唔係嘅。而係神攞走咗你嘅，神會俾翻你。正如好似約伯被魔鬼撒旦去攻擊嘅時候，雖然魔鬼撒旦令到佢全家乜都冇晒，除咗太太之外 ，OK， 但後來神係加倍嘅俾翻佢。所以有時喺我哋生命嘅裏面，我哋覺得好似失去咗，覺得好似冇咗。喺嗰個過程嘅裏面，我哋會問神點解？做咩咁啊？點解要係我啊？做乜唔係佢啫 ？OK， 但係你知唔知道？好多時候神攞走嘅時候，其實神係將一啲嘅嘢加緊俾你。當你要去等候嘅時候，當你去望住神嘅時候，佢就將你需要嘅或者更豐盛嘅，你去加俾你。喺嗰個嘅過程嘅裏面，我哋見到耶穌講句說話，佢話手扶着犁向後看嘅人不配進神國。好多時候呢個係耶穌基督同我哋講，就係話你如果大家可能呢度都冇乜人嚟過田，你應該有嘅，我啲年紀年青嗰啲就冇嚇，即係睇過啲田。咁你無論牛又好，電機又好，即係咩都好啦。你嚟田嘅時候，你揸住以前我喺曾經前嗰排去個農場嗰度，即係幫人哋做下嘢啦。咁揸住個泥機嘅時候咧，你係向前望住前邊嚟到行嘅。你一喐一喐，你一喐一個頭，另一另後邊咧，佢就走咗去隔離噶。咁所以耶穌呢度講就係話，如果我哋願意去跟住我哋嘅神嘅時候，當我哋願意將我哋嘅生命去交俾我哋嘅神嘅時候，我哋信得過佢喺佢嘅腳步嘅裏面，我哋點樣跟從佢向住前面繼續嘅嚟到去行。所以弟兄姊妹，求神幫助我哋，唔好成日手扶着犁向後看。當我哋成日手扶着犁向後看嘅時候咧，我哋走唔到嘅，我哋一路咧都會走歪嘅。當如果你嘅人生想豐盛，當你人生係想充滿我哋基督耶穌嗰個恩典嘅時候，你就要向前看。聖經話定睛看住我哋嘅主耶穌。好啦，喺嗰度我哋講到就係我哋咁點樣真真正正嘅能夠唔好回頭嚟到向前看呢？要留意十字架，耶穌嗰度嘅十字架。因為喺十字架上面，耶穌為咗我承擔咗我哋嘅罪，承擔咗我哋嘅羞恥，承擔咗我哋失敗。我哋唔需要嚟到再去回頭去證明一啲咩嘅嘢，因為耶穌基督而喺我哋生命嘅裏面成為我哋嘅主。喺十字架上面，佢已經為我哋犧牲，為我哋擺上。
罪唔再係故事嘅結局，復活講緊俾我哋聽，墳墓唔係最後嘅一站。基督嘅信仰最核心嘅信仰嘅信息，唔係人冇過去，而係神可以參與更新我哋嘅未來。所以弟兄姊妹，當你面對未知嘅未來，好似我哋而家咁樣，都忐忑嘅。大家都知道我今次翻嚟個目標，即係嗰個 mission 咧，係搬屋。但係問題到而家都好似冇乜大嘅頭緒，都好似好迷茫、好忐忑。OK， 但係我哋見到一樣嘢就係話，我哋相信一樣嘢就係話，神係可以參與，可以喺當中我裏面幫助我哋，可以更新，可以俾我哋嘅力繼續去向前行嘅。所以我相信我哋好快就完成我哋嘅 mission， 好快我哋就會喺神嘅裏面得住神嗰個恩典。然之後跟住我翻嚟，我就同你做見證，我搬咗屋啦已經。神能夠參與，你俾唔俾神參與？你容唔容許神喺你生命嘅裏面去參與你每一個部分？你容唔容許神喺你生命嘅裏面去拖住你，帶你行去前面嘅路？羅德嘅太太望轉頭，回頭一看，就變成咗一條鹽柱。今日我哋又點樣樣咧？喺神嘅裏面有咩嘢留戀我哋？有啲乜嘢難咗我哋？有咩傷痛令到我哋停滯不前？有啲乜嘢喺我哋生命嘅裏面，我哋覺得唔能夠放開？有啲乜嘢嘅人，我哋覺得唔能夠原諒？有啲乜嘅東西，我哋覺得我哋要堅持，而攔咗我哋喺神嘅裏面嘅成長，攔咗我哋享受神俾我哋豐盛呢個嘅生命同埋恩典嘅咧。求神放開，求神幫助我哋，讓我哋能夠放開，唔好再向後看，向前看，向前看神嘅恩典，向前看神俾我哋嗰種嘅精彩。呢個就係神今日俾我哋嘅，唔好回頭，因為神嘅恩典喺前邊。記住，神嘅恩典永遠喺我哋前頭，神永遠帶住我哋去行佢要我哋行嘅路，佢永遠為我哋預備係最好嘅。頭先首詩歌都唱咗，神為愛佢嘅人所預備嘅，係眼未見過，耳未聽過，連心都未曾想過嘅。我哋祈禱好唔好？真係嘅主耶穌，我哋多謝讚美你。真係有時喺我哋生命嘅裏面，我哋好多牽掛。喺我哋嘅舊陣時嘅裏面，可能好多嘅東西我哋放唔得低。唔一定係一啲唔好嘅嘢，可能係一啲好嘅嘢，我哋同境嘅東西，或者係享受嘅東西。多謝你俾我哋有多啲嘅，多謝你俾我哋有嗰啲嘅時間。但係主啊，你要我哋去放低，因為主你要我哋繼續向前行。你要我哋繼續拖住你嘅手，去進到更完全嘅地步，拖住你去享受更美好嘅人生，同埋更榮耀嘅生命。主耶穌，你話過你嚟到係叫人得生命，並且得着更豐盛、更精彩嘅生命。呢個就係個途徑，唔好再向後看，因為主你嘅恩典就喺前邊。求主你幫助我哋，求聖靈進到我哋心底嘅裏面，搞到我哋啊，俾我哋知道有啲乜嘢我哋放唔得低嘅。我求主耶穌你喺呢個時間嘅裏面幫助我哋去放低，有啲咩捆綁住我哋，奉耶穌基督嘅名，你要打開呢啲嘅捆綁，鬆開呢啲嘅捆綁。有啲乜嘢纏累我哋嘅，奉耶穌基督嘅名趕開佢哋。有啲咩令到我哋繼續嘅傷痛嘅，求主耶穌佢哋醫治進到你哋嘅心底嘅裏面，讓神嘅醫治繼續嘅嚟到發生果效。求主你幫助我哋，讓我哋嘅生命每日都係精彩，讓我哋嘅生命喺你嘅裏面每日都有你嘅都有你嘅能力，都有你嘅動力，主啊，以致我哋成為人哋見到嘅時候都會羨慕，哇！原來信耶穌係幾咁美好。多謝你主，多謝你就係咁樣嚟到幫助我哋，叫我哋唔好回頭，
叫我哋繼續嘅向前行。多謝你，主啊，我哋願意捉住你嘅手，搖動你嘅手。主啊，幫助我哋，聽我哋嘅禱告，奉耶穌基督嘅名求。